大家好，又係我係 Eric，呢位就係阿黑 Factory 嘅老闆。今天過來我們就是說你新的產品，是，對，那這個是什麼？你講吧。这是 G 系列改进改到徕卡 M 的对焦筒。我聽說在日本也有改這個 G 的鏡頭，改到徕卡的聯動。那為什麼你也做？最重要的一个特点，它让你可以直接 DIY， 不用寄镜头到我这边来。对，然后听说价钱比日本改更便宜哦。是。然后它这个东西，你除了90以外，還有別的嗎21、28、35、45都有。我哋開始整阿黑嘅 Contax G45嘅 adapter 嘅時候，第一樣嘢係需要咩呢？阿黑嘅 adapter。咁啊見到有個 coil 啦，有一堆我哋叫電圈。咁電圈上邊呢，你會見到啦，有 number 嘅。咁我嚟做乜嘢呢？去到尾就有用噶啦。咁當每個 adapter 翻嚟嘅時候呢，你會見到係咁樣樣嘅。實際上我哋得兩工具要用嘅啫，一個你見到呢度寫住44，同埋一個十字螺絲批，仲有一樣嘢最緊要就係一支 G40。有人問我點樣甩呢支 G45出嚟，就好簡單嘅啫，我哋用一個44號嘅呢支。咁等下我哋都需要用到，因為裝翻啲鏡頭入去嘅時候呢，我哋要用呢個上翻我哋呢個叫冥環啦。裝入去阿黑嘅 adapter 呢，其實同甩支鏡係一模一樣嘅啫。咁首先我哋第一件事，我哋甩咗呢4粒螺絲出嚟先。咁呢4粒螺絲就千祈唔好唔見喎。然後你見到啦，呢度呢，其實仲有個 ring 嘅，我哋將佢攞出嚟，跟住移光圈轉到5.6，你發覺呢5.6呢，呢度呢係有條空間嘅，即係呢一度。咁我轉咗去4呢，2.8呢就冇㗎啦，扭到去5.6，咁見到個空間嘅時候呢，大家會發覺呢 G45個鏡呢，呢度呢我哋有個叫做有個叫擔桿啦。咁我哋點樣做呢？可以將呢一個 ring 擺好咗先，然後再將啲鏡慢慢騰入去，咁樣樣。咁啊裝咗落去啦。咁記得對翻位，咁啊扭翻個光圈去2嗰度啦。咁啊而家光圈係進開嘅。然後呢，我哋可以裝翻4粒螺絲落去。其實唔使扭到好實嘅，因為等陣最大問題呢，就要我哋話俗稱嘅校 flow 啦。咁啊，大家都應該可能會有部 M 機啦，拉佢係 M 啦。然後我哋將支鏡頭裝落去，我哋要開始去試個對焦啦。咁你影咗張相出嚟嘅時候呢，你發覺你對緊0cm，但係影張相出嚟嘅時候，你發覺對焦去落咗1cm 嘅話呢，即係證明你支鏡係唔啱位置。咁唔啱位置，我哋點做呢？嗱，呢個時候就我哋要相對扭翻頭先嗰4粒螺絲出嚟啦。然後我哋攞翻支鏡出嚟。咁我哋攞翻支鏡出嚟嘅時候呢，記得轉翻個光圈56。然後用呢啲電圈將佢慢慢電好佢。打譬如我呢度有啦，咁然後將啲電圈擺翻落呢度。我有一樣小工具啦，大家可以準備一支牙籤。然後呢，將啲電圈個窿穿起晒佢，然後裝對住個螺絲窿。咁一次過就會擺好晒㗎啦。
完成品咧就係咁噶啦。